以佢同埋巴菲特啦都咁類似嘅作風咧，都係應該睇息做人啦，所以我就好奇啦，就望下個 dividend yield 啦，即係個股息率啦。咁而家咧就25，即係我暫時呢粒點最新嗰粒點咧就係、到6月2號嗰粒數嚟嘅，咁就係你有冇俾我？你俾我，等我 plot 埋出嚟。哦，我你下次俾埋 好啊 dividend 好啊 yield 好啊好啊，我禮拜一已經發現咗。哦，OK OK，我俾埋你，下次。我又好少揾啲25厘，咁 OK 喎，25厘擺4係啊年都 double 係啊，好過而家我哋嗰啲定存啦，好過埋美金定存添啊，係咪啊？啊，即係同放貴你差唔多 OK。佢高峰期係試過30添啊，嗰陣時係都唔係好遠，就講緊啊，係今年嘅3月中。不過即係通常我哋睇股息率都要望埋佢價啦。咁但係佢喂25至30厘嘅話，咁就算不過啲嘢都好白啊，真嗯，係。因為我哋即係望啲高股息嘅股票，最好就賺息之餘，就唔好太蝕個價咯，嗬。嗯，佢跌咗一半以上，佢應該係30幾跌到15度啦，係咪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3、5、6跌一半，跌咗一半，你要收。